大家好，我係 Ricky 阿生。過往嗰幾年咧，一路都搞緊一個叫男生大改造嘅節目嘅，咁啊都幫過唔同種類嘅男性咧就打扮。咁啊，大家咧都喺樓下留言就問我，喂，你幾時搞新一集男生大改造咁呢？咁我一路都未諗到一個確實嘅日子同埋一個題目嘅。咁我記得早前2個月咧就搞咗一個叫週末衣櫥嘅攤檔啦嚇。咁咧我喺嗰度擺檔賣衫啦。有一個男仔咧就 send message 話啊，我嚟緊啊，跟住之後咧就真係嚟到喎。咁跟住咧我就問佢啊，你叫咩名啊？咁佢介紹咗佢自己之後，我就諗緊啊，有冇見過佢咧？原來佢同我講話，佢不斷咧就喺我 IG 度留言嘅。咁我就對呢個男仔有啲印象，而我又覺得咧佢係非常之合適咧做我2017年嘅第一個男生大改造喎。咁所以咧今日咧就特登邀請佢上嚟咧，俾我改造下先。喂，hello，介紹下自己先。hello，我係 Darren 啊。係 Darren 你做咩㗎？我係做救生員嘅。救生員嘅，係啦，一個救生員嘅話咧，咁點解我對佢有啲印象，而我覺得咧非常之適合大家睇咧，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小鮮肉嚟嘅。除件衫嚟睇下先。係。嗱，係好怕醜啊！你真係鮮肉嚟㗎，因為我好想咧增加我女性群嘅觀眾啊，最好嘅方法梗係揾啲小鮮肉上嚟幫佢改造㗎啦，係咪啊？點解你咁大隻嘅？做運動啦，游水啊，係啊，做 gym 啦。好，我做咗第一步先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清潔面膜嚟嘅，因為你個鼻有好多黑頭粉刺啊。你冇清嘅咩？平時頂唔順嘅時候，咪會喐手用暗瘡針，得唔得嘅咧？擠到啊，清到嗰啲就清啦。咁如果清唔到嘅，你塊面會唔會殘留呢個紅印咧？係會嘅，係會嘅。咁點啊？冇人要見嘅啦。我冇人要見。係啊，冇所謂嘅。點解冇人要見咧？你份工係要見好多人嘅喎。全部游水嗰啲都係嗰啲嬸嬸 auntie 嚟嘅啫嘛。好啦，嗱，你呢個要敷15分鐘，咁我冇理由等你啊。使唔使我幫你搽㗎？我自己識搽。啊，我化咗妝㗎。好啦，咁等啦。得未啊？差唔多乾啦。有咩感覺咧？好乸，快啲洗咗佢。咁你洗先啦，洗得㗎啦。嗱，點解我淨係做鼻咧？因為我琴晚見到咧下邊呢度有好多粉刺同埋黑頭。係咪大家都唔覺咧？遠睇係睇唔到嘅。所以有咩 feel 啊？好 feel。有咩 feel？即係有咩 feel 啊？形容下嗰個 feel 係咩 feel 咧？乾淨咯。幫你做呢樣嘢咧，就因為我見到你塊面有好多黑頭粉刺。咁咧，第二就好多暗粒。咁所以咧，你而家塊面應該係好滑嘅。滑完啦，咁梗係我哋要開始做翻啲護膚㗎嘛。爽膚水，其實我應該叫佢自己做好啊，定係我幫佢做好咧？我懶人嚟㗎嘛。咁你做啊？抹多啲啦，抹埋下巴，跟住抹埋兩邊面龐。因為咧 Darren 同我一樣咧，佢塊面都係偏乾為主，咁所以我哋可以落翻一啲保濕精華嘅。咁咧最好先揀咗一啲全啫喱狀嘅嘢啦嚇。呢個係好水嘅，但係佢唔油嘅，因為佢入邊係冇任何油分嘅。我驚油嗰啲嘅，覺得好腍，係咯，好腍，好唔舒服。爽係唔夠嘅喎，我哋咧其實你塊面咁乾咧，係要加少少有油嘅嘢，但唔可以太多。好啦，但係你今次呢個步驟有啲唔同嘅，係捽勻咗喺手，跟住咧慢慢印落去。咁點解要做呢個步驟咧？就係因為印呢個步驟咧，其實就淨係殘留喺面度啦。第二就係個份量咧，我哋落好少，咁所以咧唔可以不斷去做按摩啊。做按摩嘅話咧，就會唔夠，即係皮膚唔夠吸收㗎啦。係啦，咁所以你淨係印喺個面度就 O K 㗎啦。你有少少油嘅嘢喺個面度咧，咁就冇咁容易出油，就冇咁容易出暗瘡，皮膚就好啲啦。而家望下塊鏡有冇唔同？即刻靚仔咗係咪啊？乜都未做就已經好靚仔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落粉底。哇！你黏㗎塊面，終於頭先你塊面係乾㗎，黏嘅狀況係好好嘅。嗱，我哋可以攞個粉撲啦。咁呢個咧就23號色都好啦，我幫你搽半邊啦嚇。我哋搽嘅位置咧就係額頭啦，跟住咧慢慢掃開，唔好全面搽晒，凸起一啲位得㗎啦。因為你塊面本身咧啲膚色都靚，鼻啦、鼻梁啦，跟住咧我哋就顴骨啦，識做啊嘛，應該 OK。好，咁你試下啦嗰邊。跟住咧用力咧係用呢個中指，用力係中指用力，係啦啊，推勻呢一個額頭，顴骨呢個位咧一路上到嚟呢度。你咧可以印少少落去眼蓋或者眼側邊呢個位置嘅都得。點啊？你覺得？白淨咗，係啊，好咗啊，係咪 OK 呢個鼻又再高咗啦。咁咧我哋就要執眉啦。其實呢條眉都幾靚，不過眉尾就有啲怪咯，眉頭又冇乜眉毛咁樣。知唔知全部人話我收眉係完全唔同，佢哋自己收就自己唔同。我收晒好咯，我想講。係咯，又唔係幾好喎。冇 feel 完全。你眉底冇乜嘢嘅，咁但係咧你個眉頂咧啲眉毛咧就好多，咁我哋剃啦。呢條眉一定要直搞一個頂，一直咧個樣就 man 㗎，一圓咧好似嗰邊咁樣咧就好卡通，係咪好啲啊？好，跟住收嗰邊，
跟住咧，你眉頭咧本身咧冇乜眉毛噶嘛，怪唔怪先眉頭？你覺得？怪啊！係怪嘅，真係好怪嘅。咁我哋可以填翻啲色喺呢度嘅，因為我哋平時游水噶嘛。你係要填翻眉頭啲色咯，最緊要用翻灰色眉筆得㗎啦。高低喎，你個人高低眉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畫眼線啦。畫眼線會流眼水啊？會㗎。有冇大反應啊？你未畫過眼線咩？冇喎，我自己喺屋企畫嗰啲又唔同咁，就住自己又覺得好似好啲。係咩？而家你覺得我唔就你，唔知啊，即刻答唔到啦，係咪？我都好驚我幫你畫錯啦條眼線。好靚㗎，幫你畫完條眼線，唔好喊乖。你隻眼個眼型咧係內雙眼皮嚟㗎，係等佢乾咗你先至大啲畫都 OK 嘅，係大家夢寐以求嘅內雙眼皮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唔知嘅 ，OK 好。個個諗住整都係整呢啲啊，有內雙眼皮同埋臥蠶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嗰邊，我後邊。好啦，我哋 gel 頭，哇！你把頭髮好旱。係啊，點解咧？翻工要浸泳池水咧。浸泳池水，咁你冇 take care 你把頭髮嘅？冇啊，冇嘅。髮素咯就咁。但係游泳池水真係好傷頭髮。咪好咯，算係咁啦。你有頭髮冇甩頭髮，想點啫？係咁啊係啊，好嫌三嫌四啦。嗱，但係我見唔到你有白頭髮，咁所以你都仍然係存在住50% 甩頭髮嘅機會嘅。嗱，我呢啲有白頭髮就唔同咧，成頭都白色，咁所以其實我唔會甩頭髮。根據沙夫嘅非正式統計，係啦，有95% 嘅受訪者都認為有白頭髮就唔甩頭髮。啊，長知識了，個身濕晒 OK 好。有冇人要抹啊？啲鏡頭嗰啲嚇，有冇人要抹啊？出嚟舉手啊！舉手抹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因為你把頭髮好旱啦，好乾啦，咁我哋落啲護髮素先啦嚇。咁但係呢個咧係面沖洗嘅護髮素嚟嘅。咁我哋一陣因為要吹頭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落埋呢個 body crafter，咁啊令到啲頭髮咧可以鬆啲啊嚇，唔好落太多都係。因為柯比係分界咯，睇下邊個好啲咯。冇柯咁勁，冇柯咁勁啲㗎。肩壓 OK 嘅，但係就唔好掃好厚咯。好啊，咁樣你都幾靚仔。我就係唔中意呢個位咯。我就平時可能遮起就會遮住呢兩個位。但係我哋成日都覺得，如果有呢個角喺度，跟住分呢條界嘅話，其實側邊幕係好靚仔嘅，可以分過多少少。但係分過多少少就㗎咯喎，真係梳後邊靚仔啲嘅。好啦，唔好再讚你啦。做完我覺得我整得靚咯個頭。我哋中意我扮韓星個 video 髮型。嗰時你個頭啡色嘅。係啊，反而你中意嗰個啊？係啊，你都覺得我整得好睇咧？好睇啊嗰個係。唔係因為我自己咧整完嗰啲髮型咧，我係有啲髮型我係自己好唔聚財嘅。大家係會追問翻，咦點解你嗰個髮型好似好即係好好睇喎？咁究竟係點樣整嘅咧？但係你永遠問翻我點樣整嗰個髮型，我未必答到你。因為隨心。因為好隨心，所以髮型都係隨心嘅啫。即係正如我而家幫你分呢條界都係隨心，好睇就得㗎啦。因為我覺得你而家似飛輪海，唔係嘛？咁樣唔係一件好事嚟㗎。飛輪海係嗰個叫咩大東啊？係咪大東啊？我覺得好似有一個香港 model。哦 Daniel，一個香港 model 嚟㗎，好紅嘅，同我拍莎莎廣告嗰個。執頭髮似 Bobby 好啊！喂，而家呢個頭都幾好睇。好，我哋落 gel。但我睇翻你以前啲相係真係整咗容。你覺唔覺先？其實我冇乜分別。係啦，我知你真係冇整容啦，贏咗啦你。多謝媽咪，多謝媽咪，多謝爸爸，多謝爸爸。係。有冇人認錯你係韓國人咧？翻工有人問㗎嘛，有啲外國人問。你邊度啊？邊度㗎？邊度㗎？邊度㗎？係。唔係佢哋會問，你邊度㗎？韓國，跟住台灣。所以你咪似飛輪海咯。唉，咁啊大鑊啦！改造完啦，一個新 look 喎，點先？新鮮，好新鮮，好唔慣。好唔慣，有咩咁唔慣咧？頭髮露咗個額頭出嚟係啊！個個都係頭髮話最唔慣，因為好多男仔咧好習慣自己個頭咧全部都前一擺前面，係啦，咁但係咧就永遠都唔中意梳後嘅。而家你露咗個額頭好唔靚咩？好好睇咯，我覺得。唔慣咯，唔慣啫，唔緊要啦，今晚翻去慣下啦，我唔會幫你洗頭噶啦。係啦，係啦，條眉咧？條眉我中意條眉，中意條眉。對眼咧？對眼鮮豔明麗。你知唔知你自己化咗眼妝㗎？知嘅，但係好似唔係好覺，冇乜呢個感覺係咪？我就知我流咗好多眼淚。哦，少少啫，男人係要喊下嘅都係。我覺得你好似Bobby 啊，歐陽震華唔好啊，咁樣唔好。唔係歐陽震華啊，Bobby 啊，即係 icon 嗰個 Bobby 啊。嗱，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嚇？呢度在場咧，阿娜他係都話覺㗎嚇。如果你都覺得佢似 Bobby，留下留言啦，或者你覺得佢似邊一個嘅話，可以留下留言話我哋知㗎嚇，得唔得？咁我因為嚟緊咧都繼續再可以搞男生大改造啦。咁如果你都有興趣參加嘅話咧，咁就快啲留意住我 Facebook 啦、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channel 啦。頭先聽你講話你單身㗎嘛，係咪？咁我都知觀眾朋友咧係好想即係了解究竟佢係邊個嚟嘅，或者想揾到佢啦。咁我就細聲咧喺個即係呢度咧就話俾大家知你個 Facebook 得唔得先？細啲喺呢度啦，擺喺度，縮細啲啊！我唔知邊度啦嚇，即係呢度啦嚇。咁大家自己去 at 翻佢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
아파 잠조차 못 자 이거나 cry no more 눈물조차 더 안 나와 심장이 먼저 와더 잘해주지 못했던 내 맘만 기억만이 남아 Girl I was so blind 너의 따뜻한 미소 You were so fly You're my dude 이제는 I do